大家好，我叫浩然。等陣先啊，俾翻啲音樂先，都係嗰句啦。好啦，我叫浩然，咁今日呢，就試打下呢個好核突又矮細嘅金剛狼超上級。咁啊試玩下啦！哇，好鬼多人 at 我，好煩。咁啊組合都冇乜組合噶啦，一如既往，都冇乜可以擺上場。好，衝入去！係啊，今日我叫浩然，我暫時都仲係浩然啊。唔知一陣會唔會變輝仔，或者輝仔一陣會嚟揾我。我叫浩然。哇！好啦，非常之棘手嘅呢個，一如既往啦，有呢隻咁嘅嘢咁啊打鬼咗佢先啦，因為佢比較煩，我覺得佢比較煩啫。好，清晒兩邊路，留翻隻中間星星，嚼佢，打佢。哎呀，我叫浩然。係啊，我唔係浩然啊，我係輝仔。係啊，我係輝仔，我依家係輝仔。好啦，係咁打佢啦，一如既往噶啦，冇乜新鮮事。哇！呢個時候都要硬食噶咯，咁我哋用生命值硬接。生命值硬接，哇！一啲都唔痛啊 ，fit 啊，係啦。好啦，清咗中間嗰隻先，諗都唔使諗。煩人。好啦，劈佢左定右好呢？唉，當佢右邊嗰隻傻嘅啦。希望佢右邊嗰隻係傻呢。唉，仆街啦。Oh shit！我都唔知邊隻打邊隻啦，真係。咁樣玩我，慘啦慘啦。飛啊！好，自回。呢招叫自回自肥。咁我諗下科學怪人都個命仔都唔長噶啦。好，回一回先。係啊，我叫浩然啊。輝仔又走咗啦。咁樣啊，俾佢打下都幾係嘢喎。我覺得佢應該發傻仔嘅，傻仔嘅。喂，話唔係傻喎，好精神喎，佢黐線喎。好啦，打呢隻又矮又樣衰又醜樣嘅狼，點搞生產呢？我唔打佢住啦，我殘血，我打側邊嗰隻。嘭！拜！哇！大領落！哇！完全冇力啊！唔得啦，一定要用一石。唉，清埋呢隻先，免除後顧之憂。痛！我隻 V 龍打佢都唔痛嘅咯，我想講。V 龍一陣儲夠技打佢都唔痛。呢隻打佢可能痛，呢隻嗱係咪呢？所以用無屬性係比較好嘅打光。嗱呢隻打佢唔痛嘅，哇都痛嘅喎，唔係喎。咁啦，係啦，一石二鳥。哇！又藍色，有冇搞錯啊？屌，佢啲掉率咁低嘅依家。係啦，我叫浩然啊，冇晒心機。打兩場都係冇碎片出嘅，咁我諗佢啲掉率應該就搞到好低好低。咁係啦，大概都係一石到啦。因為打佢真係完全唔痛，因為佢係火水啊、草電全部抗嘅。
咁係得暗可以打得傷佢啫，唔係暗都打唔傷，係得無屬性打佢先痛。好啦，今日拍到呢度啦，我叫輝仔，好啦，我叫輝仔，拜拜。